我而家望一望啊，睇下，誒見到啦，太好，不過其實都有幾十人而家睇緊，幾好幾好。喂，我啱啱都做咗個基本 introduction 啦，仲有多謝你，首先今日抽空上嚟幫我答我啲家長朋友好多唔同嘅疑問問題。咁不如咁啊，如果唔介意，由你開始講一講究竟呢個 scheme 係點樣樣，本身個定義係點樣先？可以啊，嗱咁樣嘅，其實而家好多家長都已經喺英國接近5年嘅時間，或者已經居住咗有5年嘅時間㗎啦。咁其實呢個太空人嘅家庭嘅定義咧，就係其中一個家長，一位家長係同小朋友喺英國居住嘅。咁另外一位咧，譬如係我哋唔好咁 sexist 啦，但係其實大多數都係爸爸喺香港嗰邊就打拼啦嚇，去做嘢嘅揾錢啦，咁所以咧，爸爸咧係搣唔到呢個180日，即係離境嗰個日數嘅 requirement 嘅。咁大家要好小心，就係唔係你要居留180日，係唔可以離境超過180日，係啦，唔可以離開英國嘅英國境。OK，咁其實呢一啲家庭咧，其實都係有好多啦。咁所以at the moment 咧，我哋都有好多嘅 case 係已經成功咗嘅。但係其實我哋都發現咧，嗰個有好多人係自己申請啊，都係有失敗嘅 case 嘅。咁就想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可以啊，喂，咁但係我想問啊，即係我諗除咗你啱啱講嘅啲好特殊嘅 case 啊，其實如果可唔可以即係咁樣講一講，究竟如果正常一個好 standardized 嘅家庭，而家過去英國啦，5加1啦，究竟佢哋而家目前係要需要做啲咩嘅？如果佢係好普通嘅一家四口，你意思係唔係太空人係嘛？係啦，唔係太空人先嘅。哦，OK。如果唔係太空人嘅話咧，其實而家用 Apps 申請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係啦。咁講真，就有好多人係已經自己申請係成功咗嘅。咁但係有一啲嘅 case 咧都會預見到係譬如係仔女已經係 over 18歲啦。咁佢哋係其實自己可以獨立申請嘅。咁亦都有好多係批出咗，就算爸爸媽媽都唔一定係陪佢喺英國。咁但係我哋亦都見過咧，就係有啲係被拒絕嘅。咁而且佢係同媽媽一齊申請，而個媽媽咧係嗰個 BNO 嘅主申請人嚟嘅。咁亦都有另外一啲 case 咧，我哋都見過咧，就係有離婚啦。其實有啲人係專為咗呢個永居嗰個 sole responsibility，我見過係有人真係特登去離婚嘅。咁佢就冇經過即係法律建議，即係我哋呢邊嘅法律建議啦。佢就當然喺香港搞咗個離婚啦，咁就諗住實得啦，我有個 sole custody order，有離婚嘅 court order。咁但係我哋都有見過咧，近期咧係有一單係佢哋自己申請咗，提交晒呢啲文件咧，都係被 refuse 嘅。喂喂喂，sorry，突然間係冇聲，，Samuel 聽唔聽到？唔好意思，而家聽到啦，而家聽到啦，等陣先，唔好意思，我搞翻個 airplane mode 先，我等下有電話入嚟。唔好意思啊，讀者們，如果有問題咧，你 WhatsApp 我，唔好直接打入嚟，因為佢會搶咗我個 AirPod。係啊，啱啱唔見咗一秒，唔好意思。而家聽到未啊？做緊可以嘛？我而家聽，我不嬲聽到你，係啊係啊。太好啦！喂，我啱啱嗱好啦，因為實在好多唔同 嗰啲 marriage status 嘅 case 嘅，咁正路，等我梳理下先。正路正常咧，咁如果你係本身去到英國，一家四口小朋友或者點樣都好啦，幾多個小朋友都好啦，marriage status 唔係好 complicated 嘅話咧，就咁用 Apps 申請，其實都好多人做到嘅，啱。咁但係我呢邊嘅學生家長，其實有人已經同我問啦，喂，佢原本係想做即係太空人家庭啦，即係爸爸就留喺香港工作，媽咪咧就喺英國陪讀。如果父母唔離婚，一個英國一個香港，點樣先可以幫即係小朋友去成功申請到呢個 ILR 啊？有冇成功案例咧？
嗯，咁其實我哋已經幫超過10個家庭咧係成功批核咗呢個永居嘅申請㗎啦。咁所以其實有成功嘅案例嘅，咁但係咧我哋都發覺咧而家係越嚟越嚴謹啦，所以我哋都會 adjust 翻，譬如我哋啲 template 咧，我哋會有學校信啦，有 GP 信啦，但係就唔係話嗰啲好 standard 話呢個人喺呢度讀書咁樣我哋嗰啲 template 係比較複雜啲嘅，因為都會講翻，譬如邊個父母係負責呢個日常生活嘅照顧啦，邊個有決定權啦，咁亦都會 consider 好多唔同嘅 factor 落去嘅。咁另外就係譬如我哋會除咗啲 template 俾學校同埋醫生之外咧，咁我哋發覺咧其實讀私立學校真係有好處嘅。咁好多私立學校咧都係 more helpful 嘅，講真係攞學校信嘅時候，係啦。咁咁當然有啲公立學校都 OK 嘅，但係就即係睇個別情況啦。咁同埋我哋發覺咧，就算佢嗰個小朋友係返 boarding school，咁個 GP 係個 boarding school 去接觸嘅，咁但係其實有啲 GP 都真係好 helpful 嘅，都肯照簽返我哋寫嘅 template 俾佢嘅。嗯，係啦，咁咁其實呢啲就嗯。係你講啦。sorry，我 interrupted。我話咁，如果萬一嗱，因為其實咁我諗私校多啲資源啦，亦都可能多少經驗啦，好多海外學生啦，咁佢哋可能亦都 flexible 啲，有耐性啲啦。咁但係其實事實上好多學生家長朋友都喺英國讀 state school 嘅。咁萬一嗯。documentation 真係錯咗，或者佢有冇機會係補文件呢個動作嘅？佢會點樣通知嘅？有嘅，係啦。通常咧，佢如果唔 satisfy with 你提供嘅文件嘅話咧，咁佢就會俾一次嘅補文件機會嘅。通常，咁嗰一次嘅補文件機會咧，係會有5個工作天啦。咁亦都有啲我哋見過係會俾晒即係俾多5個工作天，即係10個工作天嚟嘅，係啦。咁但係大多數係5個工作天啦，淨係補一次。咁其實如果你聯絡呢邊嘅學校啊、GP 啊各樣嘢，其實都可能需要多過1個禮拜嘅時間咧，去攞呢啲文件嘅。咁所以通常咧，我哋就係未申請之前咧，已經 prepare 好晒呢啲咁嘅 documentation 啦。咁除咗醫生信啊、學校信啊，咁我哋亦都會係譬如接觸啲咁亦都有好多係 state school 嘅，講真。咁有啲 state school 都肯簽嘅，但係可能佢會話啊個 record 唔係咁樣寫嘅喎，個 record 係有爸爸媽媽嘅去登記嘅喎。咁我哋就要可能rectify 翻個 record 咯嚇，咁跟住佢先至肯出啲相關嘅文件。哇，好奇啊嘛！如果真係10日之內，或者英國人做嘢實在太 efficient 有時，咁如果真係10日內佢俾唔到你，咁會點啊？5個工作天，即係1個禮拜，咁係咯，大多數係咁一個禮拜嘅啫，係啦。如果得1個禮拜，咁你仲緊密啦，咁點算咧？咁如果真係俾唔到，會點㗎？如果俾唔到嘅話咧，通常咧佢就會去到嗰一日咧，佢就會 send 個 email 俾你㗎啦，就話我收唔到個文件，咁佢就可以即係內政部嗰個官員啦，個 case worker 咧就可以出一個直接出一個 refusal notice 啦，咁即係話啊你個永居嗰個申請咧，我就覺得你唔 satisfy。係啦，咁其實佢有兩種方式嘅，第一就係出一個refusal decision 啦，refusal decision notice。如果唔出 refusal decision notice 咧，有陣時佢就會話我覺得你唔 satisfy 嗰個永居嘅要求，所以我而家咧就 vary 你嗰個 application 啦。咁我哋而家就會轉你個 application 咧，成為一個 extension 嚇，一個叫做 permission to stay，咁即係一個 BNO visa 嘅 extension 啦。咁你就而家要俾嗰個 IHS 嘅費用啦，咁就要俾1940磅，就續簽2年半嘅 visa 咁樣。Gosh，明白，好，咁有唔少單親家庭啦，爹哋媽咪可能自己帶小朋友去英國，係咪攞住 court order 就一定穩陣咧？其實嗱，有啲咧，有啲人係攞住 court order 咧，就覺得自己好穩陣。咁我哋先前咧，其實都會覺得啊，其實係一個 official documentation 咧，係有可靠性嘅。
咁但係我哋近期咧都見過一啲 case 咧，就係佢哋係自己申請嘅，咁佢哋係攞晒呢個法庭嘅命令啦，有香港嗰邊嘅離婚 court order，同埋有呢個 sole custody order，咁但係咧都被內政部拒絕，係啦，咁所以都有機會咧係，就算你有 court order 咧，都唔係嘅。Gosh，所以即係仲要準備多啲重要啲嘅文件，就會好就會安全啲啦，係咪咁樣意思啊？係啊，因為其實我哋通常咧就會同客戶咧係一開始就 prepare 晒好多文件，跟住先至做 submission 嘅，因為唔想令到佢中途咧係有呢個補文件呢個情況。係啦，因為你真係要補文件嘅時候咧，你真係嗰陣時先揾學校咧，可能話而家 term 即係而家有 half term 啦，係啦，你分分鐘遇上啲如果你譬如暑假申請，跟住你想揾嗰個人，你都揾唔到嘅，或者佢都冇咁快會回應到俾你。所以我哋通常就係 prepare 好晒所有嘅文件啦。咁頭先講過嘅，譬如一啲醫生信啊、學校信啊，咁亦都會，譬如可能一啲嘅朋友啊，或者係譬如有幫手睇小朋友嘅，譬如可能媽媽病咗嘅時候咧，呢個朋友呢個好朋友或者親戚咧，都會去幫手接送小朋友嘅。或者係一啲課外活動啊，咁我哋都會有啲 template 咧，去俾唔同嘅人士咧去幫手去簽呢啲 letters of support 咧，等我哋去申請嘅時候咧係有足夠嘅證明嘅。明白。咁係啦。sorry 好多家長會問咧，就係如果子女滿18歲，可唔可以即係跳過父母而獨立自己申請咧？嗱，如果係個小朋友係年滿18歲嘅話咧，其實咧佢就已經變咗做一個BNO adult child。咁以前嘅定義咧就叫做 BNO household member 嘅。咁佢哋咧係絕對可以咧喺普通嘅情況底下咧去申請嘅。咁但係咧，亦都有見過一啲 case 咧，就係嗱，可能之前有啲人咧都喺網上咧見過有一位年滿18歲嘅唔係小朋友啦，成年人啦，咁佢都係之前都係household child，BNO household child 一個 child dependent 咁樣入嚟嘅。咁跟住佢就話咧，佢係申請嘅時候咧就被列為呢個 adult dependent relative，咁就話唔批俾佢，亦都唔續俾佢。係啦，因為嗰個主申請人冇嚟到英國，咁佢亦都係要離開英國嘅最終。咁我哋亦都咁，我當時見到呢個 case 係咪就覺得，誒係咪佢之前申請錯誤咗？係咪第一次申請佢係申請咗 adult dependent relative，而呢個係唔適合佢嘅 category？係啦，咁但係咧近期咧，我哋亦都接觸咗個 case 咧，就係佢哋係自己申請嘅，就係年滿18歲嘅子女啦。佢嗰陣時嚟嘅時候咧，其實都係15歲到嘅。咁而家咧就已經 over 18歲啦。咁佢就同佢媽媽嗰個 BNO 主申請人咧，係一齊同時咧，係即係同一日咧去申請呢個 BNO 嘅永居嘅。咁但係咧申請咗 settlement 之後咧，咁阿女咁佢哋諗住阿女就用快證啦，因為快啲可以即係轉嗰個 home student fee，咁就可以讀大學就慳翻一筆啦。因為其實佢嗰個家庭嘅情況都唔容許去即係付交呢個 international student fee，因為真係好貴啦嚇。咁即係起碼3倍嘅價錢啦。咁但係咧，好不幸咧，就係嗰個 case worker 咧就 refuse 咗呢個年滿18歲嘅女女嗰個申請。咁佢亦都有錯誤列佢為呢個 adult dependent relative 啦，第一係啦。咁亦都有一啲其他一大扎嘅 case working error 咧，咁我哋係發現咗嘅。咁最終咧就揾我哋去幫手啦。咁佢就已經係話唔即係佢覺得佢唔 satisfy 嗰個settlement 嗰個要求嘅，嗰個永居嘅要求，咁就其實已經叫咗佢俾嗰個 IHS 嘅費用㗎啦，嗰個1940嘅費用。咁最終咧，我哋係成功咧幫佢入咗一個新嘅申請嘅，咁我哋就叫做 Very Application 啦。咁亦都係內政部係有退翻先前嗰個 settlement 嗰個永居嘅費用俾我哋嘅。嗯。喂，好奇啊嘛，其實內政部會唔會做錯決定啊？即係有冇得appeal 咁樣㗎？
絕對係有 case worker 咧係有做錯嘅，係啦。咁我哋都見過唔少 case 咧，其實都係有錯誤。咁其實都係好多人可能有啲係覺得都 straightforward 嘅，咁自己申請咗，發現內政部係話佢哋唔 satisfy 嗰個永居嘅要求。refuse 咗個 application 啦，被拒絕之後先至嚟揾律師咧，其實都見過唔少呢啲咁嘅 case 嘅。咁但係有嗱。for settlement 嚟講咧，英國係冇 appeal rights 嘅，OK，即係你唔可以上訴，但係咧你可以做一個叫做行政審核 administrative review，咁你可以咧去內政部另外一個部門係啦，即係個 application 嚟嘅，咁你就要俾80磅嘅government fee 啦，咁你就入呢個申請。咁跟住咧，佢就會去到內政部另外一個部門咧，就叫做 administrative review team 咧，咁佢哋會再去睇翻之前嗰個 case worker 咧，究竟有冇判斷嘅錯誤，有冇 case working error 發生咗。嗯，咁都安心啲嘅，因為其實呢啲 administrative error 其實真係都我覺得係唔出奇嘅會發生，尤其是咁多申請。係啊係啊，當然啦，administrative review 係有呢樣嘢當然好啦，咁但係如果 administrative review 都唔成功嘅話咧，咁其實都可以告上法庭嘅，係啦，咁亦都可以有一個叫做 judicial review，咁但係嗰個時間咧，其實 administrative review 咁分分鐘都好幾個月先至有回應嘅。咁所以就有陣時最快嘅方法咧，如果嗰個 error 真係好離譜嘅話咧，其實有陣時最快嘅方法就係即刻入一個新嘅申請，係啦。咁有冇啲咩 case 係即係叫一定幫唔到手嘅？例如可能兩個父母已經移居英國，但其中一個係完全唔符合嗰個永居要求，英文過唔到啊，或者咩 Life in the UK test fail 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呢啲咁嘅 enquiry，就係話啊，其實爸爸媽媽都一齊同仔女過咗嚟英國嘅，咁我哋都生活都好開心，好融洽。只係咧就係可能其中一個父母咧就 pass 唔到呢個 Life in the UK test，同埋考唔到嗰個英文試嘅，係啦。咁如果佢哋係咁樣嘅情況底下咧，其實你係 prove 唔到嗰個 sole responsibility 噶啦，已經，因為你係一齊住噶嘛。咁你係係咯，即係 full time 一齊住，根本你係講唔到話只係其中一個父母有呢個獨立嘅撫養權，除非你真係另外再搞離婚啊，或者你有其他嘅分居狀況啊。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啱啱即係先話分居，跟住而家即刻去申請，咁係咯，又即係唔得噶嘛。好難去說服內政部係咯嚇。咁所以通常呢啲 case 咧，我哋就唔接嘅。係啦，大多數我哋成功嘅 case 咧就係、爸爸媽媽咁，佢哋通常都會各自有 BNO visa 嘅，係啦。咁如果唔係第一次都帶唔到小朋友嚟申請嘅，因為大多數係咁樣啦。咁有啲我都見過係淨係一個家長帶小朋友過嚟，咁淨係佢哋有 BNO visa，亦都有幫過呢啲嘅。咁但係大部分咧就係爸爸媽媽同小朋友一齊申請咗 BNO visa，而爸爸咧就留喺香港做嘢，咁媽媽就帶小朋友過嚟英國呢邊讀書同埋定居嘅。咁喺呢啲咁嘅情況底下咧，係冇離婚嘅狀態咧，咁我哋都有成功幫咗唔少嘅家庭嘅。咁因為我哋另外其實頭先除咗講翻譬如一啲 template 俾啲學校啊、醫生之外咧，咁我哋會有寫詳細嘅 covering letter 啦，會有寫關於呢個英國嘅移民法啦，點樣我哋係可以 satisfy 到呢個 sole responsibility 呢個 criteria 啦。咁同埋亦都會講翻譬如一啲嘅case law 啦嚇，如果有需要，我哋會refer 翻 to 一啲 case law 嘅。咁同埋咧，亦都會講翻就係點解嗰個另外嗰個家長係嚟唔到英國嘅，咁我哋都會去解釋咯。咁同埋我哋有陣時咧，亦都會有 family lawyer 嘅 involvement 嘅。咁我哋firm 都有呢個家庭法嘅律師啦。咁亦都有機會係會抓翻一啲關於 child arrangement 嘅 documentation 去 support 翻嘅。咁亦都會另外會prepare 一啲嘅 affidavit 啦，一啲嘅宣誓書啦，或者係一啲嘅 self declaration 咧，係俾喺香港嗰邊嘅家長咧去簽署嘅。明白，thank 嗯。you，thank you。
喂，如果爹哋媽咪咧都有 BNO 簽證啦，但係其中一方係住唔夠180日，係咪都可以揾你哋幫手啊？可以啊，咁但係就睇下，其實佢住得越少嘅日數咧，對於嗰個 BNO 嘅申請係越有幫助嘅，反而係啦，即係可能係咩？真係係啊係啊。如果佢係一年可能嚟兩三次，或者甚至乎有啲真係可能一年都嚟唔夠一次嗰啲咧，其實對於嗰個申請咧係比較好嘅。係啦，因為有陣時唔係每個 case 啦，但係有啲 case 咧，佢嗰個 case worker 真係 check 你嗰、個話冇 sole responsibility 嗰個家長係咪有嚟過英國，係啦，咁嚟過英國幾多次咁樣嘅。即係嚟得多反而係唔好嘅，因為就係啊，證明其實反而咗你係 嚟得 so 多反而冇 responsible。咁好。係啦，嚟得少就會比較對於呢個 sole responsibility 嘅 case 有幫助。係啦，咁但係可能之前頻密啲嚟，咁但係我哋可能接手咗嗰個 case 之後咧，咁而家我哋都會建議就唔好嚟咁多，就嚟少啲。係啦，即係 prepare 定嗰個申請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解釋翻媽媽或者喺英國嗰個家長咧係有呢個 sole responsibility 嘅。喂，咁好多即係家長 friend 啦，佢係父母其中一位，例如可能係爹哋喺香港做嘢，媽咪就喺嗯，英國陪讀啊，即係一齊即係咁。但係嗰啲係。家庭開支咧，都係爹哋香港翻工揾錢，咁樣做其實係可唔可以成功申請嘅？其實呢個係好普遍、好 typical 嘅一個太空人家庭嘅嘅狀況嘅。咁我哋其實好多，我諗大部分嘅家庭即係成功幫咗嘅太空人家庭咧，佢哋都係咁樣嘅，都係爸爸喺香港揾錢，跟住每個月或者每年寄幾次錢過嚟英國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呢個係絕對可以做到嘅，咁但係就你去申請嘅時候，當然就要好小心去處理呢樣嘢啦嚇，即係唔係話要講大話，但係即係一定要誠實啦。咁但係就你亦都唔可以話全盤托出咁樣咯嚇。明白。因為你其實不講咗啲你唔係應該講嘅嘢咧，其實有陣時因為佢嗰啲 reason 去 reject 咗咧，就其實幫都未必幫到嘅，係啦。咁所以就建議咧，未申請之前咧，就揾定律師去起碼做咗個 consultation 去了解咗個情況，知道點樣去 prepare 咗先咯。其實介唔介意我問下收費係幾多嘅？同埋 OK 嘅，可以嘅。咁其實我哋都有公價嘅，咁就基本上咧就係普通如果冇 sole responsibility 嗰一 part 嘅話咧，咁就呢個第一個申請嘅人，我哋就收2000磅嘅，就加 VAT 嘅。咁跟住就如果係有 additional applicant 就譬如配偶或者係未滿18歲嘅，咁就係800磅啦。咁如果係年滿18歲或以上嘅，咁就係1000磅啦。咁跟住如果係有呢個係普通嘅收費啦。咁如果係 sole responsibility 呢種 case 嘅話，咁我哋就額外會有呢個2000磅嘅 complex fee 嘅收費嘅，係啦。明白。咁如果咁但係大家有可以做興趣揾到咗個 consultation 先嘅。啊，sorry，明白。但係其實可以做咗個 consultation 先嘅，咁個 consultation 就係500磅加 VAT 啦。咁我哋通常就會如果做咗 consultation 之後咧，係 join 嗰個 full settlement 嗰個 package 咧，咁個 consultation fee 係可以折扣嘅，係啦。就豁免咗個 consultation fee。咁通常咧，我哋就會建議係先做咗個 consultation，了解咗個家庭情況先，係咪可以真係幫到手啦？咁同埋就係我哋可以幫你哋做咗啲乜嘢嘢先啦？幾時要開始去揾我哋啦？咁樣。咁其實有陣時咧，就雖然有啲家庭佢哋可能下年先至申請到永居嘅，咁但係其實我哋都建議咧係早少少係做咗個 consultation 會比較好，因為有一啲嘅法律文件咧，尤其是係我哋 family lawyer prepare 嘅法律文件咧，就可以提早簽咧，就會對嗰個申請會有利嘅。明白，好啊。我覺得sounds fair，因為我哋平時做啲學生簽證，
其實嗰啲有啲學校都係揾律師樓去做嘅，個 嗯 complication 係有一定嘅 complication，所以揾人去 handheld 係好嘅。尤其是可能你英文水平未必好高啊，或者你 case 特別 complicated，咁我覺得諮詢下係 very very good idea。誒、咁嗱，如果到時想揾阿 Joanne 咧，咁我一定會喺嗰個comment box 留言㗎啦。即係你可以揾到，我可以讀過你個 assistant 嘅電話出嚟嘅，係0782101908，係啦，0782101908，鐘律師嘅assistant。咁啊，喂，我想趁呢個機會咧，即係仲難得嗯。你上到嚟，其實不如我自己聽落咧，我分析完咧，我覺得其實 straightforward case 其實如果你有得閒，你又英文唔錯，其實自己喺 app 度申請都得啦，好似申請換 passport 咁嘅啫。咁但係如果少啲 complicated，尤其是嗰啲 status 有啲 complicated 咧，揾律師係安心啲嘅，因為如果你係得一次上訴嘅appeal機會，然後你就幾日之內就要你回覆嘅話咧，我係非常之唔相信英國人嗰個效率係嘛，同埋真係有機會睇過龍嘅話咧，其實有得 appeal 嘅話，有個律師幫手當然好啦。咁啊〜咁既然係咁，個關鍵就係個 status 啦。我想問，不如你又可以分享少少，你見過啲咩好 tricky 嘅 case 啊？有啲咩 example，有啲咩地雷咁樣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我覺得其實就頭先講過一啲嘅關於 sole responsibility 嘅 case，其實好多而家就變得越嚟越複雜啦。咁我見內政部其實嗰個 requirement 都開始有收緊，所以我哋嗰啲 template 啊，我哋開始都自己 prepare 嘅法律文件都有開始有變動嘅，去 adapt 翻 to 嗰個內政部嘅新嘅要求啦。咁同埋另外有一啲嘅 case，譬如就算係年滿18歲咧，我哋頭先講過係有機會咧係被錯誤列為呢個 adult dependent relative 嘅，咁所以有啲客戶咧佢哋都會選擇係揾律師嘅，咁亦都有一啲亦都當然係有一啲普通嘅家庭咧，咁佢哋覺得自己可能未必 handle 到嗰個申請咧，咁亦都當然有呢啲客戶係會揾律師去幫手啦。咁同埋就係如果特別係 for 即係我諗今日嚟聽嗰啲太空人家庭嘅話咧，咁其實就真係要特別小心啦。我建議就最好就部署咗先申請，因為而家就算你俾嗰個5個工作天嘅快證咧，咁有機會咧個 home office 嘅 case worker 都會覺得你個 case 好 complex 啊，或者你嘅文件係不足啊，咁你未必可以真係喺呢個5個工作天內咧係有一個 positive 嘅 decision 嘅，係啦，嗯。好，可以，唔該晒。咁張我有個讀者朋友有問題，佢話太太咧就嗯。陪讀 state school，已經準備好已準備學校啦、GP 啦、牙醫等信件啦，sole responsibility 咧，女兒咧就一起申請永居嘅。先生喺香港工作，由於每年有定期到英國嘅記錄咧，先生咧係有 BNO visa 嘅。咁平均一年咧去2至3次啦，5年就共400幾日啦。申請永居時，需解釋證明沒有參與孩子撫養嗎？有什麼方向？或者用探視權？嗱，其實咧，我哋都有好多朋友即係好多申請嘅客戶咧，咁其實佢哋都同呢個情況差唔多嘅，咁我哋都有機會係幫到手嘅。咁我建議咧就係可以直接揾我哋咧做咗個 consultation 先，咁了解咗佢哋嘅個別情況啦，咁同埋睇翻其實學校啊或者醫生啊嗰邊提供咗一啲信件咧，其實係啱唔啱用嘅。因為有陣時我哋都有啲客戶佢哋話啊，其實我已經攞晒㗎啦啲學校信，跟住一俾我哋睇，其實係唔足夠嘅，係啦，係唔會符合到嗰個要求嘅，咁所以係要另外再去攞翻呢啲咁嘅信件咯。咁我哋就到時會俾翻啲 template 嗰個家長去做呢件事啦，當然，咁所以可以就揾我哋傾咗做咗個 consultation 先嘅。咁如果之後有興趣 join 嗰個 package 嘅話，咁我哋就會去繼續幫助嗰個申請啦。明白，太好啦，感謝你。睇下先，我嗯。仲有冇問題咧？或者喺我睇唔同嘅 inbox 嘅時候，做緊你仲有冇啲tricky cases 想分享？
嗱，當然啦，亦都有一啲 case 咧，就係其實你本身係覺得好似都好 straightforward 嘅，其實已經年滿18歲啦，咁但係咧就佢係已經唔同咁可能爸爸媽媽都有過嚟嘅，咁但係就已經分開居住啦，咁所以有陣時去申請嘅時候咧，咁我有啲 client 就會見到，誒點解佢會話嗰個 adult child 要一齊同住嘅？因為之前個 form 係咁樣寫嘅，咁所以咧咁呢個亦都係會 bother 咗有啲人。咁其實adult dependent relative 係要一齊居住嘅。咁但係如果你係97後嘅子女咧，就唔應該被列為 adult dependent relative 嘅。但係有啲人咧，我見過咧，就係話嗰陣時咧就好多話譬如哥哥帶妹妹過嚟，咁就哥哥有 BNO。咁跟住父母就冇過到嚟，咁所以咧就成為咗呢個 adult dependent relative 嘅情況底下咧，咁佢哋就一定要個主申請人咧同嗰個 adult dependent relative 係同時申請先至可以啦。咁另外咧就係譬如有一啲嘅刑事記錄啦。或者係有一啲嘅county court judgment 啊，或者 civil 嘅 judgment 啊，譬如咧我哋都見過一啲 case 就係話有speeding conviction 啦、超速駕駛啦、衝紅燈啦，或者係有啲係甚至乎告上法庭啦，譬如可能冇睇到個告票 miss 咗好多嘢，跟住就結果告咗上法庭。咁其實如果真係有告上法庭嘅話咧，嗰啲如果你係喺申請之前嘅24個月係有被告上法庭嘅話咧，咁你都係要睇翻其實嗰個情況容唔容許你去申請永居嘅。有機會咧，如果你係要上庭嘅話咧，而係被 found guilty 啦，咁你就係唔可以去即時申請呢個永居㗎啦，你就一定要過咗呢個24個月咧，先至可以去申請永居。好，謝謝你做。喂，嗰個我諗大概最後兩個問題咧，有個讀者就話，如果我嚟緊準備申請永居啦，嗯但係而家俾人告緊，但係未判，咁會唔會有呢個影響咧？嗯，嗰個係刑事定係民事咧？如果係刑事嘅話，harassment 哦，咁呢個刑事嚟嘅喎，嚇。嗱，咁樣嘅，如果你係 arrested pending trial 咧，其實你係要公佈出嚟嘅嚇。咁同埋而家咧用 Apps 嘅話咧，其實內政部同埋好多其他嘅官方部門咧都有 share data 嘅。係啦，譬如 DVLA 啊，譬如警察啊，譬如係HMRC 稅務局啊，咁所以咧其實都要比較小心去點樣去應付呢件事啦，咁同埋都要去真係如實去公佈翻嘅嚇，咁。Technically 咧，你係arrested but pending trial 嘅時候咧，咁當然你係冇一個 conviction 啦，咁但係咧都要好小心去處理啦。咁點解人哋會告你 harassment？係咪你個人格有問題？咁去到你申請就算可能永居批嘅時候咧，你都要考慮翻呢個5+1，就係你攞咗呢個永居嘅1年後，先至可以申請到英籍。咁而申請英籍嘅時候咧，係有一個 good character requirement 嘅。係啦，咁佢就會睇翻其實你個人品係點樣啊？你有冇過去有冇啲咩犯罪記錄啊？咁曾幾何時真係好多年前，咁我哋因為其實我喺呢一行都10幾年㗎啦，咁我哋見過好多唔同嘅 case 啦。咁我以前亦都喺一啲好大嘅 firm 做過啦，包括EY 啊，包括另外一間係international 係全球最大嘅移民律師樓啦，咁。但係我哋都見過一啲 case 就係話，可以係好小事，一個人飲醉酒喺機場屙尿，喺公眾屙尿，就跟住最後唔批呢個英籍俾佢，係啦，就話佢個 好，character 個人格有問題，係啦，咁所以其實有機會係因為一啲好少嘅事咧，咁而令到內政部覺得你係雖然可以批永居俾你，但係英籍最終係唔批嘅嚇。咁所以就要比較小心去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啦。咁可能要寫翻一啲嘅 covering letter 啊，一啲 statement 去解釋啊，去攞翻一啲 police record 啊等等咯。明白。而呢啲都可以揾你哋幫手嘅。都可以嘅嚇。
好突然間好多問題都係圍繞住案底。如果係未提告，但係 going through 嗰個調查係咪都係要自己去做on the system 咁樣去同佢哋 update 㗎？如果你係有 arrest record 嘅話，或者有 caution 嘅話咧，咁你就要喺嗰個表格嗰度公佈翻嘅，係啦，咁如果調查中咧，嗯。被問話咁樣又使唔使啊？你啊，如果有 arrested pending，如果你係 arrested 跟住 pending trial 嘅話咧，咁你就要咯嚇。咁如果總之你有一個 arrest record，咁而嗰件事係未了斷嘅話咧，其實你都係應該係如實去申報出嚟嘅。咁亦都有機會你講咗之後咧，內政部係會問你提交更多嘅 information 嘅。係啦，咁所以就處理呢件事嘅時候就要比較小心啦。咁可能就一早就預備定，因為你補文件嘅時間亦都唔係好多啦。咁如果因為你譬如係之後先做 subject data access request，咁有機會係成40個工作天嗰、個、police 先至可以 issue 到嗰、個、subject data access request 嗰個 record 俾你嘅。咁所以我哋建議就提早去做一啲嘢，去 make sure 你係有晒全部嘅 record 喺手。好，謝謝你。女女14歲，一家三口申請 BNO visa，但因為家庭問題咧，女女留咗喺英國讀寄宿學校，父母就翻咗去工作啦。女嗯。女可唔可以18歲自己申請？嗱，technically 我哋都有幫過呢啲咁嘅類似嘅 case 嘅，咁甚至乎可能有啲係嚟讀 boarding school 嘅時候，即係父母可能就遲幾年先過嚟，咁但係就我哋就幫咗成家人攞咗個 BNO visa 先嘅，咁小朋友係 hold 住呢個 BNO dependent，咁佢嗰5年咧係即係喺英國居住嗰5年，就算唔同父母一齊咧，只要佢係年滿18歲咧，其實都可以申請到嘅。嚇，咁呢個係按照呢個英國嘅移民法啦，呢個 UK immigration rules。However 有一個問題咧，就係我頭先講過咧，就係有啲 case worker 咧，佢哋都有機會係錯誤判斷咗，就係話個小朋友係要陪同爸爸媽媽，因為有啲佢哋會錯誤列佢為呢個 adult dependent relative，咁就會影響到個 decision 啦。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喺呢啲提交呢啲嘅申請嘅時候咧，都會講清楚俾個 case worker，哦條 law 喺邊度，我哋係有啲咩權利係獨立申請嘅，就唔需要係爸爸媽媽一齊陪同申請咧。咁我哋都可以或者個 BNO 主申請人咧，咁呢個年滿18歲嘅子女都可以成功被批永居嘅。明白，好，謝謝你。which 我覺得都大概解答咗呢個問題，但我即管問多次，我話嗯。誒 children 嗱，而家小朋友18歲啦，living with us since we landed in the UK. When applying for ILR, what should be his status? Adult, dependent, or individual? 嗱，咁樣嘅，如果係已經年滿18歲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做一個獨立嘅申請嘅。However 咧，如果你係一家大細一齊申請嘅話咧，咁通常都會有一個 family linking code 嘅，咁都不妨係一齊拎住嘅。咁但係我哋有啲客戶咧就話，我唔想啊，我想個個都 individual 咁樣，就唔要個 family linking code 咧，咁都可以嘅。太好嗯。啦，真係非常之專業。我諗今日我哋講咗咁多先啦，即係咁多個唔同嘅 case，真係好難全部一一可以喺呢度呈現到俾即係解答到大家。咁不如如果有需要再問嘅話，直接揾做嘅，你可以 WhatsApp 佢嘅 assistant，講多次電話係0782101948，咁你可以做個諮詢先，然後再考慮自己嘅情況。complicated 需唔需要俾錢？咁啊，今日好多謝做緊你俾時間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因為真係幫到我哋好多。咁啊，如果嚟緊仲有呢個機會，我睇下個反應係點，我可能做多集都做得。嗯，感可以啊，咁謝你做嘅多謝晒，好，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話，可以WhatsApp 聯絡我哋啦，或者可以 email 俾我哋都得嘅。咁阿 Samuel 嗰個 post 都會有我哋嘅聯絡資料喺度嘅嚇。，brilliant，好啊，英國食飯見做嘅，謝謝 Thank you，，all right，拜好，thank 拜 you，好，，thanks，拜拜。拜拜，拜拜，拜拜。Thanks。
係。